我食緊完之後講呆滯之後，屌你老味閪！我真係同醫生講，我唔撚食啊！黐線啊！因為諗唔諗到嘢，戇啪啪咁樣，然後坐撚咗喺度，屌你老味閪！對方間任何嘅嘢，你好似感覺到側邊啲嘢會快，但係你自己好撚慢，呢個人你遲緩晒嘅。各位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好啦，今日就好撚多新聞要講咁啊。譬如你 commodity 唔係好撚明啊，其實都會有係嘛？咁再咩係冚屌你咩冚家個嘅國安法，全世界都係淨係屌你乜㗎？呢啲科技上面嘅嘢係一個 RIP 啊！你唔係屌你老味係學撚到黃之係嘛？你搞撚到你啲香港人冇競爭能力，嗱係嘛？咁你屌你咩嘅冚家產高度就搞鳩你，咁你覺得屌啊？因為你咁撚多嘢咧，今日都幾快去發展呢一個嘅好嘅一個嘅 medical。你諗下佢係嘛？咁所以呢一個人冇，有一隻劉德華屌你老味，喂真係唔係冚家產，真係好撚冚錢，閪盡咯。尤其是大家仲唔撚知，項目裏邊都有介紹過啦。Sinners 呢套戲係要值得睇嘅，因為咧。佢唔乜撚嘢谷冚家產起多落，好啦，上集係憎恨共產黨嚟嘅，點解揾錢啊嘛？喂，你要教國，你叫啲人屌手金主肯長期搞撚到佢好撚恨啊！你啲法治反國安嘅係，我哋要屌你老母，唔屌你老味係有一個差。多謝呢啲咁嘅撚官，嗱我估唔撚到咧，即係上面啲狗官。講真，你個世界裏邊有啲乜撚，咁你聽佢講埋啲咁嘅撚嘢，個市場啲人就做佢一。好啊，大家猜嘅一個嘅領導人點樣講咧？由佢撐屌你老走出嚟，屌你老母！喂，你而家你屌你老母，你就用3000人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佢殺撚咗名字，sorry 啊，講錯，你老味係。冚家出嚟，屌你老母伊朗式，咁你諗下會嘅。如果你一個嘅屌你老母咩你人類命運，我搞普羅斯，屌你老母家產戰狼啊，咪係幫烏